大家好，歡迎收睇 Movie， 歡迎翻到嚟影文對談呢節目，我係大家主持人。咁今日繼續有夏東同我講電影嘅。喂，大家好啊，又係我夏東啊，我哋翻嚟啦，大家有冇掛住我咧？喂，唔好嘈肥，睇完 Toy Story 第5集咯，感覺如何啊？覺得自己有時唔入場好入場嘅係咯。我成日都話啦，有陣時咧，其實我哋做呢一行咧，即係大家要珍惜一樣嘢，就係其實有陣時我哋會逼自己入場咯。即係當然嘅，我哋都可以有權選擇唔錄啊，又或者唔睇嘅。咁但係問題係點都好啦，我覺得大家可能就真係珍惜下，仲有人會講一啲新嘅戲咯，係嘛？即係我唔知大家有冇發現，就係大家好中意講一啲舊戲，唔講新戲啊！你發唔發現咧？就係講一啲舊戲，永遠都有流量噶嘛，係咯。係嘅，但係不過其實最大鑊嗰樣嘢就係唔少影評人，我覺得係唔想再接受一啲新嘅嘢咯。又或者咁講啦，我直接啲講啦，我係唔想再睇到有任何人強姦我哋嘅童年回憶啊！都係嘅，係咯。我真係覺得今次 Toy Story 5咧，直情係一隻大宗旨嚟嘅。但係問題係佢失敗嘅原因唔係因為係女權 DEI 啊，即係好坦白嗰句，唔係因為翠絲做咗主角啊，即係呢個從來唔係個原因。你覺得咧？依日隻宗旨大啲定佢隻宗旨大啲？我覺得巴斯光年隻宗旨再大啲啦，即係基本上我發覺巴斯光年外傳係冇講過索克天王噶嘛。有啊，咪講就係佢平行時空嘅佢咯。平行時空係佢，但係問題冇講過正傳嗰個佢喎。太空戰士一飛沖天，咁點解？即係簡單啲嚟講係咩咧？我永遠都會記得我細個嘅時候睇第2集 Toy Story 嘅時候咧，望住巴斯光年嗰段，即係佢同索克天王嘅戰鬥咧，係我童年最大嘅回憶嚟嘅，你知唔知 ？OK， 即係我一直都好撚想知道，其實到底發生咩事咯。依家佢就拍到外傳出嚟，同佢講話，你一個自己嚟嘅咁。係啊，所以即係簡單啲嚟講，就係我知佢玩梗，即係玩 get，就係話咩 Star Wars I'm your father， 我知。但係問題係，即係我都係嗰句咧，即係有陣時其實你問我咧，點解有陣時我唔係好想入戲院咧？尤其是見到呢啲咁嘅系列重啟嘅電影咧，就係因為我唔想入場見到一啲所謂嘅人喺度強姦緊我嘅童年咯。即係咁講啦，佢哋點解會拍呢啲戲啊？因為覺得有錢花啊嘛。而每次粉絲嘅情懷或者嗰啲系列嘅支持者嘅情懷一次一次咁樣俾人燒咗，咁玩臭玩爛咗成個 IP， 咁咪冇咯成件事。但係佢哋又唔敢作啲新嘢出嚟啊嘛。我問你啊 Pixar， 你有幾多套係真係可以好似《靈魂奇遇記》咁好啊？就係《靈魂奇遇記》咯。係啊，淨係得一套㗎咋咁耐，跟住之後其餘嘅全部都係垃圾嚟嘅。你即係嗱，老友我都係嗰句啊，老友，你唔發覺我哋兩兄弟咧，即係嗰啲個節目咧，每次講真 Pixar 嘅時候咧，我哋好少讚喎，通常都係屌柒佢多。係啊，咪真係江河日下嘅。即係你江河日，其實我覺得 DEI 從來唔係一個問題啊。即係呢度 let me be clear 一樣嘢，我知道好多香港人唔中意 DEI， 呢個我明點解嘅。但係問題，我覺得大家都睇漏咗一樣嘢，除咗 DEI 問題之外，就係因為呢一套嘢個劇本寫得閪，又或者佢懶咯，係咯，懶之餘係寫得閪啊！即係簡單啲嚟講，佢想塞啲意識形態俾你，但係問題係佢根本都忽略咗你個故，即係簡單啲嚟講係咩？你係一套政治宣傳片，但係唔係一個故事咯。又或者一個好普通嘅故事咯，係咯。又或者一個重複咗4次嘅故事咯。都可以咁講嘅，就好似有啲某一套關於藍色人嘅故事咁咯，係啊3次咯。即係其實咁講啦，我哋要評咧，即係我覺得啦，即係視覺上咁，其實佢梗係勁啦。其實系列嘅傳統，即係1995年嘅 Toy Story 第1集其實已經係嗰陣時行業嘅最高水平㗎啦，係咪先？咁啊，當然啦，係啊。即係 Pixar 出品啲畫係一定靚嘅，我覺得。即係其實呢一樣嘢，我覺得冇乜好提。呢度咧係成日想講，永遠都係講劇本分析啦，同埋一啲文本上嘅嘢嘅。咁如果閣下係覺得呢一套嘢好好睇嘅 ，OK 㗎啦，聽到呢度，咁我諗你應該唔會聽到呢句啊。咁但係問題係呢度接下嚟咧要討論嘢咧，就
就係個系列嘅意義啦，又或者我點解讀佢啦，又或者係會多啲叫做文本上嘅分析嘅。咁所以如果唔啱聽，又或者淨係想聽彩蛋嗰啲咧，你可以稍而欲步噶啦，呢度未必啱你嘅。下套戲再翻嚟啦。咁之後接下落嚟咧就係會有劇透嘅。咁我覺得咧，大家即係睇到呢度咁，其實都怕唔怕劇透？應該都唔係好怕劇透噶啦。所以呢啲都係廢話嚟嘅啫。咁同埋第三樣嘢係咩咧？接下落嚟係會有學術討論嘅，我係會帶 term 嘅，我係會拋書包嘅。如果呢啲係會令到你不適啊，又或者你唔舒服嘅話咧，我建議你唔好聽落去啦。亦都係最後一樣嘢啦。第四個 point 就係咩咧？我哋呢度咧從來都主張 Pixar 嘅電影咧就唔係俾小朋友睇嘅。即係簡單啲嚟講係咩咧？小朋友嘅童年回憶咧係嘅冇問題，但係問題咧 Pixar 嘅電影咧係永遠有去俾人重溫嘅價值，而你重溫咧，你會發現一啲好心寒，又或者一啲好有趣嘅元素喺入邊嘅。咁所以咧，如果你覺得我過分解讀啊藍色窗簾嘅，我都覺得你係啱嘅，但係亦都證明咧你唔係好啱聽呢條片噶啦。咁所以無謂浪費你嘅時間，亦都無謂浪費我哋條片。咁啊，如果以上嘅咧都冇問題，就 let's go 噶咯，老友。開始啦，係咯。嗱，接下落嚟咧，我係會由1至4集開始講起先嘅。如果冇耐性嘅朋友咧，都可以講聲拜拜噶啦，我哋真係嚟噶啦。係啊，咁其實嗱咁講啦，嗱阿巴達，我真係想問下你，你覺得你點睇啊？呢個係問你嘅，你覺得 Toy Story 成個系列其實係講緊啲咩嘅先？講咩啊？存在主義咯，係咯。即係咁快穿我條啊！係啦，唔得嗱，都係第一集就係講，即係胡迪知道自己係個玩具，但巴斯光年唔知道。但係咧，胡迪做嘅行為係好唔玩具嘅，佢反而似一個人嘅。但巴斯光年咧，佢覺得自己一個人，但係佢做嘅嘢就好玩具。係。即係例如可能，即係 Andy 行過佢都會扮玩具咁樣，即刻趴喺度唔喐嘅。但係佢喺佢嘅認知裏邊，佢係一個太空戰士嚟嘅，唔應該咁做嘅，係咪先？係。所以成件事係好奇怪嘅。然之後仲有少少矛盾嘅。係啦，咁就係呢個就第一集好睇個位咧，就係當佢知道咗自己唔係太空戰士，係 Made in Taiwan 嗰陣時咧，佢嗰個衝擊係好撚曬大嘅。咁呢個就係第一集好睇個位啦，當然就係同埋佢最尾同胡迪補翻啦，係咯。咁你覺得第一集點咧？其實第一集咧，真正嘅反派咧就唔係嗰個光頭仔啊。第一，我覺得第一集基本上其實係講緊胡迪嘅心魔嘅，即係佢係一個驚俾人取代係咪啊？係啊，驚俾人取代嗰樣嘢，其實已經開始探討咗玩具嘅嗰個存在意義。即係因為其實你係要取悅你嘅主人。即係阿 Andy，你先至有存在價值噶嘛？作為玩具，即係點解佢可以成為 Andy 房入邊嘅玩具領袖啊？因為 Andy 成日同佢玩咯。係啊，但係唔係因為佢係最貴啊嘛。係咯，同埋 Andy 最中意佢咯，連係啊，即係簡單啲嚟講係咩？即係好簡單啫。嗱，如果我哋一個普通人，嗰度只係望人哋一間房入邊嘅嘢，即係我諗大家應該都會揾最有價值嗰樣嘢啦，係嘛？咁但係問題係最有價值唔代表係最有，即係最無可取替喎。當然啦，即係你有商品價值啫，但係問題唔代表佢係一個不可或缺嘅嘢啊嘛。咁但係問題胡迪咧，其實咧喺成個故事入邊咧，我相信佢應該係最貴嗰隻玩具嚟嘅，而且越擺越貴添。因為佢係好似話50年代啊嘛，係嘛？係50年代嘅一個 show 嘅一個周邊產品。所以唔 suppose 係佢嘅玩具，應該係佢老豆嘅玩具嚟嘅，應該係。係啊，但係問題係其實你擺翻喺現代講嘅話係 vintage toy 嚟嘅，係真係值過錢嘅。係咯。咁呢個係其中一樣嘢，但係問題其實第一集基本上咧係已經係掂緊玩具嘅存在意義嘅，但係問題其實都唔及第二集深刻。因為其實第二集咧，即係如果你覺得第一集阿巴斯光年俾人 mind fuck 咧，其實第二集先 mind fuck 得勁啲，我覺得。因為其實第二集佢喺個超市度咧，發現自己第一樣嘢就係、其實原來佢唔係最獨特嘅啦，佢其實有千萬過佢啦，係咪？係啊，冇錯。同埋佢嗰陣時亦都發現一樣嘢，就係佢自己冇嗰條腰帶啊嘛。
哦，係啊，即係簡單啲嚟講，就係佢已經唔係第一，即係佢已經唔獨特，不特止，仲要俾人淘汰咯。係啊，尤其是而家望翻第5集就更加明顯啦，係啦。一陣我就更加多嘢想講，但係問題我好想大家明白咗Toy Story 成個系列呢4集佢有啲乜嘢傑出，點解大家會對佢咁眷戀，所以先至可以講得出第5集有幾多垃圾。我好認真，第5集簡直真係強姦咗我童年，我真心嘅。咁所以簡單啲嚟講，其實第2集係比較緊一樣嘢，其實都係借住胡迪同巴斯光年嘅一個對比嚟嘅。其實嗱，頭先我哋已經講咗胡迪係一個1950年嘅產品啦，係咪？係一個 vintage toys 啊。其實你知唔知後面象徵住啲咩先？即係呢句説話代表住啲咩先？象徵住佢永遠都唔會似潮流咯。佢已經係扶喺俾人淘汰嘅邊緣之間咯。係，但係我想講就係佢係一隻手工嘅玩具啊嘛。OK， 即係佢係一隻半手工玩具啦，至少。即係佢唔係機器啤出嚟嘅。係啦，佢唔係巴斯光年。巴斯咧，佢係一隻塑膠啤出嚟嘅嘢，係一隻 mass production 嘅，即係大量生產 mass production 嘅產物。你知唔知個分別喺邊啊？除咗一個貴啲同平啲之外，應該資本主義嘅異化嗰堆嘢啦，係咪啊？係啦，而今次想講嘅哲學家咧就係Walter Benjamin 班雅明，佢入邊咧喺佢嘅機械複製時代的藝術作品，即係點形容咧？即係佢有本書啦，總之佢即係佢有個理論叫 aura 靈光噶嘛。你有冇聽過？過嚟聽下。嗱，簡單啲嚟講啦，畢加索啦，即係一幅畫咁樣啦。咁同埋你拎張喺 Google down 咗畢加索幅畫，跟住之後印喺個 A4 紙度，個分別喺邊啊？你知唔知？咪就係佢哋嘅表面上一樣，但係個本質唔一樣。本質唔一樣啊嘛，但係個本質係咩咧？就係話一個係人工，一個係機械塑造噶啦。咁點解你會覺得機械塑造嗰個廉價唔得？第一就係因為佢可以無限被複製，而第二樣嘢就係咩？佢冇質感。係啊，即係呢一樣嘢就係靈光嘅所在啊嘛。其實即係可能再講一個叫做比較現實少少嘅例子，大家就會即刻通。你知唔知道咧？其實咧，啲人係點樣去分一啲 LV 或者 Chanel 個手袋係真定假㗎？即係 A 貨同埋 Chanel 嘅真貨。粗糙啲嗰啲反而係真貨，因為有個人手縫嘅，冇人縫得咁整齊。A 貨嗰啲咧就縫到齊輯輯嘅。係啦，完美。咁你其實睇翻咧阿胡迪同埋阿巴斯嘅嗰個對比咧，你就會睇到呢一個分別㗎啦。即係點解巴斯係一個叫做 mass production 冇靈魂嘅產品咧？因為胡迪佢係人手工，即係半手工車出嚟㗎嘛。第一，跟住第二就係胡迪起碼會爛啦。但係問題係巴斯，你唔發覺喺成個系列入邊咧，佢點跌？即係我知佢斷過手嘅，但係問題佢好似真係未撚爛過。馬膠都係硬淨啲嘅啦，係咯。係啊。即係其實我想講嗰樣嘢係咩咧？其實第2集基本上就係講緊資本主義啦，即係一種即係討論緊一樣嘢有冇獨特性啦。其實亦都討論緊就係話個體嘅嗰個獨特性咯。即係你除咗講商品嘅獨特性之外，亦都要講個體嘅獨特性啊嘛。係咪？係咯，即係胡迪唔知道自己獨特性啦，反而覺得哎呀自己爛咗好慘啊，冇得。跟阿 Andy 去唔知咩嘢 summer camp 咁啊，反而就係啊。其實但係亦都講緊就係話一個體喺唔同嘅場景嘅唔同嘅價值咯。其實喺 Andy 眼中可能係真係淨係一個玩具嚟嘅啫，但係問題喺個收藏家入邊佢價值連城咯。即係佢可以博物館嘅係啦。係啊，價值連城咯。跟住之後佢係需要同嗰個即係污糟邋遢嘅 Peter， 即係個老礦工啦、翠絲啦、紅心啦4隻嘢一齊先至有嗰個價值咯。但係問題呢個又係提翻另外一樣嘢喎，點解一個人嘅價值係要成隊人齊馬，而唔係個體有價值咧？因為當你有個系列嗰陣時，你就會儲齊佢啊嘛，儲齊佢你就覺得先至係一個整體咯，就好似你抽盲盒咁，一定要抽晒，一定要抽到每樣都有一個，
咁先至一個 serious 咯。呢個係一個極度資本主義嘅一件事嚟噶嘛。係咯，即係佢將個體抽離物化咗啊嘛。係啊。咁所以咪就係呢一樣嘢。所以第二集其實係討論，其實兩集咧都係胡迪嘅心魔嚟嘅。嗯，係咪先？咁巴斯當然都係一個對比啦，作為胡迪嘅參照物，係咪？係啊。咁好啦，第三集咧，就係講 what if 當你個主人唔再需要你啦，大個咗啦，咁你應該要死都要黐住佢啊，定還是係 move on咯，係咯？係，但係問題其實第三集嘅反派係盧蘇嘛，嗰隻粉紅色嘅熊啊，即係我唔知我有冇記錯名啦。係啊。咁其實佢係一個徹底黑化咗嘅胡迪嚟噶嘛。即係 what if 就算你整唔見咗玩具，你根本就唔使去玩，你去睇你玩具鋪就買到一隻一模一樣嘅玩具咯。咁你仲使唔使原本嗰隻咧？係啊，其實呢個係一個好大嘅討論，但係其實即係第四集會再討論得再深啲嘅。但係問題係就係簡單啲嚟講就係咩咧？其實係一個黑化咗嘅人咯，即係你得唔到愛。其實第三集開始咧就已經即係已經唔止再係講存在主義。其實亦都係講緊同其他，即係同自己和解啊。即係簡單啲嚟講係咩咧？即係因為胡迪撞到阿盧蘇，又或者嗰隻粉紅色嘅熊仔，佢先至明白到其實佢唔可以陪阿 Andy 一世。但係問題起碼佢有陪到佢啊嘛，係咪？即係簡單啲嚟講 ，Andy 係會忘記佢，但係問題最重要嘅一樣嘢就係陪伴過去啊嘛，係咪先？即係嗰啲好老土嗰啲啦，愛情在乎天長地久，先在乎曾經擁有啊嘛，嗰啲啦，câu嘢咯，係啦。咁但係其實呢一樣嘢喺另外一個反面個鏡像角色，咪就係盧蘇咯。即係因為佢俾人背叛咗啊嘛，佢發現即係千辛萬苦，終於翻去屋企，跟住之後結果個主人其實買咗第二隻就取代咗佢啊嘛。咁之後佢黑化咗，去到最後佢就喺嗰個叫做。即係點形容啊？嗰個叫做托兒所啊，係咪啊？嗰個托兒所嗰度佔山為王，成為咗個山寨王啊嘛。佢建立咗一套極權嘅體系啊嘛。其實好黐線㗎。你望到就係話佢劃分咗唔同嘅區域㗎嘛，係咪？好嘅玩具咧就可以同啲即係年紀大啲識得珍惜玩具嘅小朋友玩。跟住之後咧啲冇咁好嘅玩具咧就會俾人掉落去嗰啲即係啲生番細路嗰度咁樣，之後就會。好多即係俾人拳打腳踢啊，粗暴對待嗰種啊嘛，係咪？哦，係啊！你諗翻轉頭啊，成個嗰個咁樣嘅托兒所咧，俾嗰隻熊仔咧，係整到咧成個監獄咁樣嘅。冇錯。係啊，坐監一樣。所以咧，呢個係講緊就係話，其實當愛被背叛，即係黑化咗，會有啲乜嘢嘅嗰個，即係點形容咧？會有啲乜嘢後果咯？係啊，冇錯。即係簡單啲嚟講，就係當一個人咧發現自己生活冇意義，但係問題係佢唔係嘗試去諗方法點樣去同存在去共處，而係步入咗虛無主義嘅一個問題啦。即係呢度拖翻少少出嚟問大家先，又或者問阿 Moshofi 咧，你知唔知存在主義同埋虛無主義嘅關係係咩？其實存在主義同虛無主義嘅關係其實係。存在主義係建基於虛無主義噶嘛，即係就係一切都冇意義，你先有存在噶，即係先至會有存在主義啊嘛。因為存在主義嘅創始人阿沙特，佢相信就係存在先於本質啊嘛。但係問題當呢個世界冇本質，一切都係虛無，都係人作出嚟嘅時候，你先至係真真正正自由嘅一個人啊嘛。咁所以你冇即係你冇虛無主義，係唔會有存在主義噶嘛。簡單啲嚟講就係咩咧？你唔去洞悉呢個人世間一切都係其實冇意義嘅，即係簡單啲嚟講，所有嘅意義都係人賦予。即係簡單啲嚟講，有錢又好，財富、地位、權力、力量呢堆嘢，樣樣嘢全部都可以冇意義噶嘛？係咪先？即係你生唔大，即係生大唔走，死大唔去噶嘛？係咪？即係所有嘢都係人類嘅社會虛構出嚟嘅。係啊，即係賦予一張紙有意義，
就覺得嗰樣係錢嚟嘅咁樣。係啊，但係只要你唔承認呢一樣嘢，又或者大家唔承認呢一樣嘢，其實冇價值噶嘛。即係黃金點解值錢先？即係大家都覺得佢值錢咯。係啊，但係問題錢點解值錢啊？因為大家相信呢件事啊嘛。咁所以其實人類賦予咗意義俾金錢呢一樣嘢啊嘛。好簡單啫，嗱真係好撚簡單。我哋咧成日喺 Thread 嗰度咧笑鳩嗰啲人咧揾，即係出嗰啲叫做工作 post， 跟住之後手低嘅，跟住之後就會貼就係話揾佢老母做都唔做啊嘛。咁好簡單啫。其實點解憑乜嘢你覺得就係話你值100蚊一個鐘咧？市場決定咯。市場決定啫，但係問題最緊要嗰樣嘢就係點解你會覺得自己值100蚊個鐘？嗰樣嘢就係你覺得100蚊係可以抵消你嗰一個鐘入邊嘅勞動啊嘛？呢個係你相信嗰樣嘢啊嘛？你唔撚相信嘅話100蚊你都唔要啦，係嘛？冇錯。咁所以意義係人俾出嚟噶嘛？但係問題係其實由尼采開始，又或者齊克果開始，即係 Kierkegaard，佢哋都知道一樣嘢就係話其實。呢個世界一切都可以冇意義噶嘛？你因為人都係會死噶嘛？就因為一切都冇意義，所以先至要揾意義咯。唔係一切都冇意義，所以你有權去選擇自己嘅意義咯。所以就係引申到第4集啊嘛。其實你問我咧，嗱同坊間咧，我就真係好大嘅分歧嘅。好多人覺得咧呢一個系列咧應該1至3集就完鳩咗佢噶嘛？你覺得係咪先？唔係啊，我覺得第4集最後尾。阿胡迪同 Bus 嗰段都好 touching 嘅，我覺得係 touching 啫，但係問題其實4集個故事一鳩樣嘅喎。係咪先？第4集感覺上有少少唔一樣咯，感覺圓滿啲咯。但係你問我咧，第4集其實寫存在主義係寫得最深入嘅一個嚟。但係問題翻去第3集先，因為第3集簡單啲嚟講啦，就係嗰隻熊仔其實去到最後係墮入咗虛無主義嘅陷阱啊嘛。係啊，就覺得要憎恨一切啦，係咪先？憎恨一切啊嘛。咁當一個人虛無嘅主人嗰陣時，跟住就有少少反噬咯，係咯。係啊，當你一個人虛無嘅時候，咁你咪去到唯一你剩翻就係權力作為你嘅信仰咯，操控他人咯，去令到人哋失去幸福咯。即係簡單啲嚟講係咩？你嘅核心咧唔係令到你自己有幾幸福喎，而係令到人哋大家都係好撚唔幸福喎。呢一樣嘢有冇啲熟口面啊？有啲似某個 Republic 唔知乜鬼咯嚇，又或者某個地方嘅人啦，呢度再講啊，即係明啊明啦，係咪先？但係總之就係我想講嗰樣嘢係咩咧？其實第3集討論緊嘅係呢一樣嘢，即係當一個人嘅存在，佢發覺即係其實因為其實佢哋成班玩具已經經歷咗好多次信仰崩潰㗎啦，係咪先？即係。去到最後連 Andy 都放棄埋佢哋啦，掉撚埋佢哋去托兒所啦。係啦。但係其實佢哋，因為其實你知唔知點解要用托兒所先？我又想問下你。點解用托兒所啊？係，即係點解唔係直接掉去其他即係親戚朋友嘅屋企咧？因為冇主人咯，托兒所所有細路仔都係你主人啦，人哋想對你點就點咯。係啊，所有細路仔係你嘅主人。嘅同時，即係冇一個細路仔係你嘅主人，係啦，冇一個人擁有你咯。呢一個就係一個好大嘅分別啦。以前佢哋個個都屬於 Andy，又或者屬於一個小朋友嘅玩具，但係去到最後去咗托兒所嘅時候，佢哋先係真真正正失去咗意義。因為其實成套嘢一路都討論緊玩具嘅意義係要有小朋友玩啊嘛，但係其實佢哋一直再多咗一層就係玩具嘅意義係要有佢哋第一個小朋友一直同佢玩嘛，唔係有小朋友同佢一齊玩就有意義，而係陪住同一條友一直玩啊嘛。開頭係陪一條友成長，係啦係啦，唔係都唔係，去到後面先至領悟到呢一樣嘢啫。佢哋最開波嘅時候係覺得，總之就係侍奉住一個僆仔，就係佢哋玩具人生最大嘅意義啊嘛。哦，係啊係啊。跟住好啦，開始就發現啦，喂，屌唔係喎，個細路真係會大喎。咁佢就話啦，陪伴住佢嘅童年啦。但係去到最後連童年都唔撚得啦，因為當你成年大咗之後，即係 Andy 喺第3集去揾個電話，去開咗個箱，佢望都唔撚柒望阿胡迪或者巴斯格。
佢淨係揾電話啫嘛。係啊。咁去到最後，咁啊第三樣嘢，去到點解佢哋去托兒所啫？就係因為佢哋就係失去咗佢哋嘅主人啊嘛。所以其實第三集係討論緊就係話，當佢哋嘅生活、佢哋嘅存在意義都俾人解構咗啦，都冇撚埋啦。咁佢哋嘅選擇係咩先？即係阿巴斯同埋阿胡迪嘅選擇係咩先？咁嗰隻熊仔咪就係證明咗，就係當一個人黑化咗，去到最後佢就只會眷戀於權力咯。財富，即係佢哋玩具世界電池係財富嚟噶嘛。咁就係話講緊一個人墮入咗虛無陷阱啦。咁你剩翻啲乜嘢啊？你咪就係追逐緊嘅就係權力啊、財富呢一樣嘢咯。即係好簡單啫。權力同財富係咪冇意義嘅嘢咧？唔係，你得到咗佢，你想換取啲乜嘢啊嘛？係啊，冇錯。你想換取啲乜嘢啊嘛？你唔會淨係想追逐權力噶嘛？冇錯。即係簡單啲嚟講，我俾李嘉誠嘅財富你，但係你唔俾使咯。咁你同冇有咩分別咧？係咪啊？都幾戇鳩嘅，即係例如俾張支票你，但係你撳唔到出嚟啦。你永遠有得睇冇得使咯。咁所以係咯，係啊。咁當一個人將金錢又或者權力作為咗去追逐嘅目標，但係佢唔係想兌換其他嘢，佢淨係想追逐呢一樣嘢，咁咪虛無咯。咁所以呢個咪第三集講緊嗰樣嘢咯。咁我覺得第四集啦。但係你問我咧，我成個系列入邊，我最中意都係第四集，好認真嗰句。即係咁，所以其實第四集咧，你問我咧，縱使1、2、3集已經咁成功，但係好老實嗰句，我覺得第四集先係成個系列最撚高水平嗰個。不論係討論緊虛無主義、存在主義，又或者討論緊一樣嘢叫做即係同自己和解呢一樣嘢。尤其是我覺得第四集最 touching 嗰樣嘢，唔係即係當然嘅巴斯同埋阿胡迪兩個告別嗰段係 touching 嘅，但係我覺得最 touching 係個反派去到最後嘅嗰個結局咧，都係一個好深刻嘅一集嚟，好真心嗰句。咁所以嗱，又翻去啦，即係好彩我哋之前有存在主義嘅底啊嘛。嗱，第四集入邊一直都有強調嘅靈性自己內心聲音啊嘛。冇錯。係啊，咁其實你會睇到一樣嘢嘅。嗱，第四集入邊咧，其實已經討論虛無主義或者內心聲音呢一樣嘢啦。即係虛無主義同埋存在主義有一樣嘢好撚勁，佢就體現咗喺一個角色度，即係嗰隻叉仔啊。就係咩叫玩具啦？咁一堆垃圾整出嚟嘅玩具，究竟係玩具定垃圾啦？咁咪睇。係啊，但係問題係呢個係意義嗰樣嘢咯。係咯。佢本質上係一堆垃圾嚟噶嘛，但係問題係你個主人俾咗個意義你就由一堆垃圾變成咗一個玩具噶咯喎。係啊，冇錯。但係呢一樣嘢又令我諗翻起 Jean-Paul Sartre，即係法國存在主義大師，即係阿沙特入邊有講過一樣嘢叫 bad faith，即係我唔知，即係中文好似叫做壞信念，又或者叫做點形容啊？係嗰種叫做虛妄啊！我唔記得咗中文翻譯係咩啦。即係Jean-Paul Sartre 佢有講過一樣嘢就係 bad faith 啦。佢講過就係話，其實每個人咧都會作一個古仔，去令到佢哋逃避自由嘅。OK，咁即係叉叉咧，即係嗰隻叉仔咧，其實就係咁樣咯。佢一路喺度講緊自己係我是垃圾啊嘛，我係垃圾。佢就係瘋狂咁跳落垃圾桶啊嘛，就係想呢個係佢自己話俾自己知自己嘅本質。但係沙特好相信呢個世界存在先於本質嘅，即係簡單啲嚟講係咩咧？本質係人賦予嘅。我係一嚿垃圾定係一隻玩具，其實除咗係由佢嘅主人決定之外，嗰個生命體都可以選擇噶嘛，係咪先？冇錯啊。跟住之後佢係會不斷咁自殺噶嘛？你發唔發現？即係叉叉其實係不斷咁跳落，即係你而家望住佢跳落垃圾桶好似好撚好笑啫，但係其實實際上佢係想自殺噶。係啊，冇錯。呢啲咪就係存在主義成日討論嗰樣嘢咯，即係亦都有少少卡妙嘅嗰個影子啊。
OK。即係其實卡繆喺薛西弗斯的傳說入邊有講過，淨係得一個哲學問題嘅啫嘛，呢個世界係自殺與否咯。OK， 好啊。係啊，呢個世界淨係得一個嚴肅嘅哲學問題。阿卡繆講嘅就係自殺與否。咁我亦都有分身體上嘅自殺啦，同埋精神上嘅自殺啊嘛。咁所謂肉體上嘅自殺好簡單啦，但係對卡繆嚟講，真正嘅自殺係精神上嘅自殺啊嘛。但係所謂精神上嘅自殺係咩咧？就係你唔敢面對荒謬啊嘛。其實叉叉嘅嗰個存在本身就係一個好撚荒謬嘅一樣嘢。你記唔記得點解？因為就係 Bonnie 俾一條撲街仔，即係總之就係有條撲街仔拎走咗佢啲，即係首先佢啲玩具拎唔到翻學校，跟住之後有條撲街仔拎走咗佢啲嘢，跟住之後佢就揾咗堆垃圾，即係整咗個生命出嚟啊嘛。哦，係啊，係啊。咁你諗下呢一種存在係咪一種荒謬先？即係佢本身個 existence 係一件好荒謬嘅一個意外嚟噶嘛，佢唔係俾人設計咗出嚟叉叉就係咁。即係簡單啲嚟講，即係以聖經為例啦，即係簡單啲嚟講，唔係上帝以自己造型整咗人類出嚟啊嘛，你係有個靚妹鳩整咗一隻叉嘅公仔出嚟，跟住話佢係玩具，佢就存在啦。所以成件事都幾荒誕噶嘛，係啊，荒謬噶嘛呢件事，即係其實。你望下佢嗰個開局已經個深度係去到邊先得㗎？係啊，係啊。咁你諗下啦，跟住沙特就開始講啦，你嘅本質係自己決定嘅，就唔撚係人哋幫你決定嘅。又或者卡繆講過話哲學自殺嗰樣嘢就係話你，又或者精神自殺啦 ，sorry， 就係咧你放棄思考，又或者你唔肯去面對呢個荒謬嘅本質，而存在就係荒謬啊嘛。咁所以就係如果你唔去面對呢件事，你唔去同自己嘅存在可以和解的話，其實喺卡繆眼中你係精神自殺咗噶嘛。OK， 竟然係咁啊！咁所以咪就係話叉叉其實喺成集入邊不斷咁樣喺度掙扎緊呢一樣嘢，去到最後去承認自己係一隻玩具，去要陪阿 Bonnie 咯。即係其實因為胡迪其實想死㗎，一直都成集入邊你唔發覺嘅咩？即係不斷好瞓身咁去做任何一樣嘢，佢甚至乎將自己嘅發聲係俾咗阿 Gabby 即係嗰個女仔嘅嗰個公仔啊嘛。即係佢自毀傾向啦，好似有少少自毀傾向㗎。因為佢嘅任務已經完結咗啦，咁佢揾唔到主人 Andy 要佢啊嘛。係咯，因為 Bonnie 其實又唔係話特別叫做中意佢，你睇5集你就見到呢條八婆仔呢條死靚妹，其實係點對佢噶啦，係咪先？唔揾現咗佢咯。屌你老母！我覺得成件事最撚嬲係乜嘢 ？Andy 第3集嘅時候叫佢應承可唔可以好好咁守護住阿胡迪？屌你老母轉個撚頭，撲你個臭街！即係一陣第5集再屌鳩佢，繼續講先，撲你個街！呢條真係八婆嚟嘅，我覺得。賤人嚟嘅 ，anyway 繼續，即係嗱。你會睇到就係話叉叉呢一個角色好重要啦，即係講緊存在主義呢一樣嘢本質啦，呢一樣嘢啦。但係其實 Gabby 即係嗰隻毛公嗰個女仔嘅公仔，亦都係一個好大嘅一個signature嚟。佢係第4集嘅反派啊嘛，係咪？但係問題係你記唔記得點解佢要搶奪阿胡迪嘅嗰個發聲裝置先？佢以為當佢個發聲器冇壞到，咁就會佢想要佢中意嗰個女主人就會中意佢啊嘛，點知人哋都係唔要佢咯，望一眼就掉鳩咗佢咯。但係其實呢一個又係沙特講緊嘅 bad faith， 即係壞信仰嗰樣嘢，就係話你對自己，即係呢個世界，你對呢個世界有一套解釋，即係一套你嘅妄想，你覺得你做到呢一樣嘢，你作為一個完美嘅一個玩具就會有人中意你，即係所以都係你 effort 出嚟嘅，其實又始終冇人咁講過嘅，冇人 care 過咯，亦都係啊，即係人哋同你講，又或者你自己覺得，但係問題個世界就唔 give a shit 咯，冇錯，係即係存在本身唔 give a fuck 噶嘛呢一樣嘢，即係簡單啲嚟講就係例如你有售價法拉利定係你要行路冇分別噶嘛。又或者咁講啦，你晏晝要食你晏晝走去食鵝肝，同埋你要捱雞尾包，你都係填飽個肚嘅啫嘛。咁點解你會覺得食雞尾包好撚折墮，但係食鵝肝好撚尊貴咧？都係你覺得係咁啫。係啊，
跟住之後第二條契弟望住你，咦？你可以食鵝肝同埋你要食個麵包，乜佢點睇重唔重要啊？其實就唔重要嘅。係啊，其實冇一樣嘢係重要噶嘛，所以呢啲咪虛無主義咯，係咪先？即係我想同大家講嗰樣嘢就係話，其實阿沙特認為每一個人咧都會係帶住個 bad faith 嘅。點解咧？就係因為咧自由係令人有焦慮嘅 anguish。但係點解會自由令人有 anguish 呢一樣嘢咧？嗱，好簡單嘅啫。你唔記得阿胡迪其實一開波咧係有問過同嗰隻羊，即係嗰個牧羊女咧，嗰個好靚女嗰個公仔咧，阿 Andy 個妹嗰隻玩具，走去問佢話，其實阿 Bonnie 都唔係好中意你啫，不如咁啊，你跟我一齊走啦，好唔好啊？係啊。咁但係問題，阿胡迪開頭第一個反應係咩先？咪唔好咯。點解啊？佢覺得做你自己仲有用啦。又或者佢想催眠自己啊？但係明明 Bonnie 其實一啲都唔中意佢，又或者唔夠 Andy 咁中意佢啦，係咪先？咁啊，一個女仔好難追一個牛仔公仔啊！ I don't give a shit 啦，但係問題最重要嗰樣嘢就係佢係一路講緊一個故事去呃鳩自己噶嘛，呢啲就係沙特講嘅 bad faith， 而 Gabby 咧就係相信自己成為咗一個完美玩具咧，即係有一套標準，係一套社會俾嘅標準，又或者自己定俾自己嘅標準，但係問題係其實係一個大話嚟嘅，佢令到佢唔敢面對自己存在本身啊嘛。咁所以由嗰個靚妹掉望佢一眼，跟住之後掉鳩咗佢落個箱度嘅時候，佢個神話徹底破滅噶嘛。咁好啦，當佢諗住一齊去 Bonnie 屋企投靠阿 Bonnie 嘅時候，佢喺個嘉年華度遇到一個靚妹啊嘛，喺度喊緊，但係問題佢唔敢出聲啊嘛。然之後最尾就發現其實點講好咧？雖然咁講好似有啲衰，但係又翻咗去呢個第三日嘅狀態咧，就係唔一定要一個主人咯，可以有好多個人咯。係啊，同埋最緊要係咩咧？其實人同人之間咧係互相揾到大家有唔同嘅，即係點形容咧？係大家其實都缺一門嘅，人生點都，即係你點你都有啲嘢爭啲噶嘛，你冇完美嘅。冇錯啊。咁呢個靚妹就係驚唔敢出聲啊嘛，咁就正如佢開頭咪失去咗個發聲裝置，或者佢開頭係一個次貨嚟噶嘛，佢投射咗自己落去個靚妹度，咁佢俾咗個勇氣個靚妹去揾翻佢老豆老母啊嘛。係啊，冇錯。其實變相係同自己和解嘅，係一個和解嚟噶嘛。即係佢知道，即使點講咧？即使永遠都做唔到個完美嘅自己，但係都唔需要逼自己咯，係咯。即係第一樣嘢，放棄完美啦。係啦。即係擁抱一個殘缺嘅自己啦，所謂嘅。因為大家要記住一樣嘢，殘缺係相對於完美噶嘛。即係你係有比較先有殘缺噶嘛。咁所以就係放棄咗呢套標準，咁佢咪揾到真愛，揾到意義咯。係啊。咁呢個就係第4集嘅嗰個 powerful 嘅 message 啊嘛。跟住去到最後就係話，點解沙特會講自由係會帶嚟 anguish 又或者帶嚟焦慮咧？就係如果你唔敢面對存在本身，呢個世界無限嘅選擇嗱，好簡單啫，就好似你作為一個 free toy 自由嘅玩具，你冇主人嘅，但係問題你個生命又無限喎，咁你做乜撚嘢啊？你就會覺得好冇意義啦。係啊，你到底係做緊啲乜撚嘢先？你又冇人陪你玩嘅。但係你又戇鳩鳩，即係喺玩具嘅世界，喂，胡迪生存咗70年㗎咯，至少係嘅，至少喎。咁你喺個存在，你又唔會死，但係即係點講好咧？對班玩具嚟講，真真正正最痛苦嗰樣嘢，其實唔係被破壞喎，係冇人同佢玩嘛。我都係冇人同佢玩，咪繼續存在咯。但係佢又唔會死啊嘛！你諗下成件事幾撚恐怖先得㗎？即係簡單啲嚟講咩咧？韞你條撲街喺 back room 度，但係問題你呢一世都唔撚會死咯。但係你瘋狂蕩失路，係啊！咁你諗下啦，呢一樣嘢就係第4集 bad faith 存在嘅原因，就係話阿胡迪一開波一直都喺度說服緊自己，就係
佢要翻去 Bonnie 身邊，又或者佢自己有自毀傾向都好，佢都要送翻叉叉翻去幫 Bonnie 身邊，係咪？係啊，即係佢呢個係佢自己俾自己任務咯，係咯。因為佢要逃避呢一樣嘢啊嘛。其實自從 Andy 離開咗佢，跟住之後又離開埋嗰個托兒所，佢已經其實失去咗生活重心噶啦。即係已經冇咗即係冇咗一個自己嘅信仰系統，冇咗一個自己，即係簡單啲嚟講，對佢嚟講，其實已經冇未來啦，亦都冇嘢好期待啦。佢存在就係存在啦，但係問題係完全冇咗目標咯。即係逃避自己冇用嘅呢個現實啦，佢想將叉仔帶翻去幫你身邊，證明自己有用。係啊，證明自己有用，又或者即係喺呢啲咁嘅行為入邊去揾翻意義啊嘛。哦，但係其實去到最後，點解佢選擇會同個牧羊女嗰隻公仔一齊走咧？就係因為佢覺得就係話 ，OK，我可以面對到我唔再見阿 Andy 啦，我亦都可以面對到其實就係話，其實存在本身都係冇乜意義嘅。但係我想喺呢段過程一直去見證住 Gabby 嘅嗰個轉變，佢好希望可以幫到其他一樣嘅玩具啊嘛。咁呢一樣嘢係佢自己選擇嘅存在意義啊嘛。縱使係虛構都好，但係問題係佢選擇噶嘛，唔係今次係佢自己活出自己人生咯，真真正正。係啦，咁所以第4集點解佢值得讚？點解第4集咁好睇？係因為佢嘅嗰個 level 啊嘛，更加唔好講就係話追隨自我嘅心聲啦，係咪先？即係呢一樣嘢唔使哲學家啦，但係問題就係話 follow yourself， 即係嗰樣嘢就係其實尼采有講過啦。其實佢評論叔本華講緊點解佢係一個偉大嘅老師咧，就係話一個偉大嘅老師啊，或者教育嘅意義唔係令到你變得更加優秀啊，乜乜尖銳啊，乜乜更加了不起，而係令到你越嚟越接近本我真我啊嘛，係咪？即係你揾翻自己真正嘅聲音，你揾翻自己啊嘛。即係無論巴斯撳自己嗰粒掣，又或者胡迪自己入邊嗰把聲，係跟隨住自己嘅 intuition 嘛，自己嘅直覺，自己嘅內在啊嘛，係咪？係咯，但係依家嘅教育好明顯就做緊相反嘅嘢啦，咁大家都明啦。咁呢啲扯遠咗啦，我覺得。但係問題，總之個重點都係嗰樣嘢。第4集佢覆蓋嘅範圍，又或者佢嘅深度，其實係成個系列之最，係咪？所以點解佢值得喺度？但係我覺得個系列係應該要停喺嗰度嘅。但係我屌你老母啊！第5集真係垃撚圾到撲街喎！真係好撚柒閪垃圾喎！屌佢老母！即係簡單啲嚟講係咩咧？第5集咧，屌你個老味閪咧，佢從來咧都唔撚係討論緊呢啲存在主義問題啦。即係簡單啲嚟講係咩咧？其實你討論存在主義問題，你已經討論咗4次啦！屌你老母！你唔係用一個女仔嘅公仔，跟住之後塞個 iPad 出嚟就代表再討論多鑊噶嘛？佢好明顯就係咁咯，係咯。我屌你老母啦！呢套嘢 DI 已經係佢最低級嘅問題啦。即係簡單啲嚟講，你作為香港人唔撚中意 DI， 我明啊，我都唔係特別中意 DI。但問題呢套嘅垃圾，屌你個老母臭閪，從來個問題唔止於 DI 啊。因為我問下你啊，其實你第5集好啦，存在主義本身已經失敗啦，佢已經唔及第4集嘅高度，因為其實第4集嘅高度已經好撚難超越，我覺得。但係問題係呢一套嘢簡直係嘔心啊！係好撚嘔心啊！我覺得佢嘔心嘅位唔係佢女權啊，而係佢又係有一種好濃烈嘅政治宣傳。我問下你啊，兄弟，你覺得第5集講緊啲乜嘢咧？第5集講啲乜嘢啊？真係想我未喺條片度講咗。係啊，但係問題係呢啲其實我都話啦，已經係好低級嘅女權主義嘅自我矛盾啫。但係問題係，其實你唔發覺呢一套其實係恐怖片嚟嘅咩？我問下你啊，即係嗰個去廁所嘅嗰個電子產品，同嗰個 camera 仔，同埋嗰部垃圾手機，點解係可以定位到阿 Bonnie 嘅？係講唔過去，因為佢哋嚴格上嚟講，佢哋唔係真係智能玩具嚟噶嘛。唔係啊，其實唔係講唔過去啊，佢有講過一句對白㗎，兩句啦，係啊，佢哋都係 Eggman 㗎嘛。哦，係有啲恐怖嘅。第二樣嘢就係話佢一直都睇住㗎嘛，即係最終同一間公司整一堆玩具出嚟，最終間就俾啲家長追翻僆仔咯。
唔係咯，係呢個系統本身就共通㗎咯。你諗下最黐線嗰樣嘢，嗱，好認真問你一樣嘢，我覺得個 iPad 竊聽你咧就唔係啲乜嘢咁特別嘅事，但係屌你個老母，你俾一個2歲嘅靚妹玩嘅去廁所嘅濕膠玩具用電嘅，我屌你點解要識得上網咧？我都真喎，你明唔明個意思啊？哦，點解要識上網啊？同埋連啲新嘅巴士工人都要上網 update 咯。係，唔係你上網 update 唔係問題啊？你自己成為咗一隻 WiFi 蛋啊！係有啲黐線嘅。跟住之後呢一隻 WiFi 蛋係仲會升級變咗做一隻無人機啊！有啲講唔通嘅。跟住直鏟落去咪自爆咯。咁咪即係烏克蘭嗰啲。係㗎，撳個掣就可以 hack 咗你所有嘢。咁你諗下成套嘢恐唔恐怖先？其實係好撚恐怖喎，佢其實係講緊監控資本主義喎。我都係咁講喎。For those who don't know 乜嘢叫做監控資本主義，佢英文叫做 surveillance capitalism。簡單啲嚟講，呢個係一個新式嘅學術 term 啦。簡單啲嚟講就係平台係將人嘅數據、佢嘅習慣，即係我哋由細到大，即係唔係由細到大嘅。近呢幾年大家好撚中意講 big data 大數據㗎嘛。但係其實大家都明白乜嘢叫大數據可以對你嘅生活有幾恐怖？就係咩咯？就係你睇咗啲乜嘢，所有嘢都有數據痕跡，咁咪推咩廣告俾你咯，係咯。係啊，呢啲係廣告投手係可以追住你啦。即係嗱，好簡單啫。老友，你有冇睇過 Peaky Blinders 啊？浴血黑幫啊？哦，冇喎，咁又。OK。咁當你睇過啦，簡單啲嚟講，呢套嘢係一個1900年英國嘅黑幫電影啦。咁當你睇咗，你 like 咗呢一套嘢啦，跟住其實咧喺 Facebook 又好啦，或者 Google 都好啦，當你做咗呢一樣嘢之後咧，演算法咧係可以幫啲廣告嘅即係落廣告嘅人咧，就係話：咦，呢條友中意 Peaky Blinders 噃，佢可能中意古着噶。咁你係賣古着衫噶嘛？咁我咪推銷呢啲廣告俾你咯。OK。跟住好啦，當阿 Muchofi 買咗，喂 Muchofi 呢一個人咁樣嘅 profile 有咁樣嘅特徵喎，咁佢身邊嘅人阿夏東會唔會有類似嘅特徵咧？不如我試下推呢個廣告俾阿夏東啦。咁好啦，因為大家都係朋友，咁所以就係啦。咁就會開始點樣咧？就好似一傳十，十傳百咁樣。呢啲就係大數據嘅威力。跟住你想象下。喺個故事入邊，阿 Bonnie 係幾咁俾人操控緊。咁你諗下成件事恐唔恐怖先？但係問題係佢包裝到咧，屌你老母，好似好撚溫馨咁樣嘅喎。佢包裝到若無其事，就係話啊，我一個去廁所攞嚟屙屎嘅一個電子玩具係可以 send message 嘅。哇！我可以即係幫我嘅主人去交友啊，跟住之後睇晒佢所有嘅 history，去 chat history，跟住之後人工 AI 去分析，跟住個 AI 一直聽緊嗰啲人講嘢喎。你唔覺得好恐怖嘅咩？即係雖然我知呢個係一個公開嘅秘密。但係問題，你諗下，你係一個小朋友嘅電影入邊，用一個咁撚溫馨嘅場面去講出嚟，即係我相信大部分智商在線，即係你唔係恰着咗嘅大人，你都應該會睇到呢一層幾撚恐怖啩。咁所以其實即係簡單啲嚟講係咩咧？呢一套嘢控訴嗰樣嘢咧，就即係點形容咧？其實佢係咪控訴緊電子產品，令到小朋友即係失去咗童真啊！即係失去咗嗰個，即係因為佢唔再用玩具，咁咪即係限制咗佢嘅思考嘅，即係限制咗佢創意嘅。係啊，即係全日都有睇住部呢啲 pad 咯，係咯。係啊，即係佢控訴呢一樣嘢啦。但係問題其實咧，即係呢啲好似係啲家長最中意控訴嗰啲嘢嚟㗎嘛，係咪？即係成日都喺度控訴，跟住之後我唔知你身邊有冇呢啲長輩啦，但係我身邊好多呢啲長輩嘅。啲細路啊，而家睇手機啊，睇到蠢晒啊！應該要學新加坡咁樣，唔俾小朋友用。但係佢哋自己都係咁撚樣，日日睇手機。但係一隻手指指住人啊，3隻手指指住自己噶嘛。其實你有冇諗過點解個僆仔一開波會有呢個咁樣嘅 iPad 嗰堆嘢先？即係我唔係計佢自己用喎，即係我唔係計自己玩手機喎。咁就係電子奶嘴咯。係啦。
點解需要電子奶嘴啊？因為你搞唔掂個僆仔啊嘛，又或者你唔願意抌時間俾個僆仔啊嘛。其實 technically speaking 咧，玩具嘅本質就係因為你唔陪個細路玩啊嘛，咁你咪有嚿嘢陪佢玩咯。即係家庭教育嘅失敗啦，係啦。即係一隻手指指住人，3隻手指指住自己噶嘛。你明唔明啊？即係唔好諗住懶係轉移重點偷換概念喎。即係我知呢個位趕客嘅，不過聽到呢個位嘅都應該冇幾多噶啦，所以點都好啦。聽到呢度，我愛你哋啦，我嘅觀眾。但係問題，大家你又反思下呢一層啦。其實到底真真正正扼殺小朋友創意嘅係咪真係電子產品咧？好大機會都係家長本身嘅問題咯，係咯。係啊，其實唔撚係咯，係家長本身問題咯。但係佢哋唔想承認呢樣嘢咯，咁就唯有我結果論嚟講咯，係咯。係啊，即係又係嗰啲咯，即係嗰啲咩暴力遊戲，跟住之後令到小朋友犯罪啊嘛。冇諗過，因為個小朋友缺乏愛，所以先搞成咁咯，係啦。即係或者你冇嚴加管教咯，你唔識教細路咯，你家庭成長有問題咯。係咯。咁所以我咪話咯。即係嗰樣嘢，一隻手指指住人，3隻手指指住自己噶嘛。咁當然啦，入得場嘅家長啊，點會咁樣諗咧？係咪？咁啊，正常人都會否認自己嘅點講咧？即係佢都唔會想承認係自己嘅問題嘅，係咪先？一定會 deny 嘅，係。點你都一定否認㗎，你一定有嘢講㗎噃。咁所以我咪話咯，即係其實迪士尼嘅。即係我尤其是覺得咧呢一套嘅Toy Story 5咧，佢最緊要其實我真係我冇一刻覺得緊張喎。你覺得所有嘢一定好順理成章咁搞掂嘅係咪？係啊，同埋最緊要係咩咧？我一啲都唔戥嗰個 Bonnie 嘅細路可憐啊！我好討厭呢個靚妹。即係可能你第3集見到佢哋就係抌落個焚化爐都會驚咗下嘅，雖然你知可能會冇事，但係問題個心都嚟一嚟噶嘛。哦，都係嘅。屌你老味，我真係唔，我最緊要係咩？我唔戥呢個靚妹可憐啊！我最希望佢俾人排擠，我最希望佢俾人欺凌。咁啊，都好犀利嘅，無心插柳成為咗呢個 Pixar 有史以來最大嘅反派，咁啊係。係啊，我覺得好討厭啊呢個靚妹。不過 by the way 頭先咧想執住我頭先嗰句嘢咧嚟做文章嘅嘢咧，我唔知大家咧點解咁中意，即係我對一個虛擬角色有一種仇恨喺度咧，你會覺得係真㗎啦。即係節目效果，我唔知大家明唔明呢一樣嘢。不過點都好 ，anyway， 但係最緊要嗰樣嘢就係你諗下呢個八婆呢個 Bonnie 咧，基本上係完全違背咗佢對 Andy 嘅承諾啦。跟住之後咧，呢一套嘢同埋咧最緊要嘅係咩？呢一套嘢係佢另外一個嘔心嘅位係，佢係好明顯係邊緣化咗阿胡迪同巴斯嘅。哦，係啊，嗰真生活佢加埋，有冇人可以幫我數下佢加埋究竟有冇3個字？我覺得應該冇，就係阿邊淨係得胡迪同巴斯，唔係胡迪巴斯所有人喎。即係你唔好你將最後尾嗰段嘢計埋去，我覺得嗰段嘢唔可以計落去咯。但係問題係我真係接受唔撚到點解胡迪要禿頭，佢同埋有啤酒頭。哦，我聽過有啲人講話咩？因為佢俾咗發聲器人，所以啲棉花蝕咗落去咯。OK，跟住之後，我唔明點解巴斯要搞到成隻舔狗咁樣，即係咁契弟咧？係啊，真係 push 嚟㗎，唔係講笑。係啊，即係要搞到咁契弟。即係我開頭 expect 嗰樣嘢係咩咧？其實你問我咧，開頭我見到新一代嘅巴斯光年咧，我覺得呢一套嘢其實開頭以為佢係好高級㗎。係噶，因為明唔明啊？即係點講咧？即係究竟咩巴斯光年咯？識飛嘅係巴斯光年，咁唔識飛仲叫咩巴斯光年？又或者咁講啊？你記唔記得佢一開波咧？即係好似嗰幾廿隻嘅巴斯光年咧，即係新版巴斯光年啦，係喺個貨櫃度漂流咗喺個島度嘅。係啊。其實係有少少嗰種魯賓遜漂流記嘅感覺噶。OK。即係佢又係，即係嗰種就係去尋找意義同埋生存嗰樣嘢啊嘛。
尤其是你唔發覺嗰班巴斯光年一直都喺度望住粒星嗰之後，太空總部、太空司令總部，即係其實佢係寓意住人，即係我個感覺啦，我嗰陣時嘅感覺就係寓意住人類其實係要揾信仰嘅。我以為呢一集係討論信仰㗎。哦，即係一開頭佢哋喺個島上面，我心諗，屌出唔撚到去，跟住 campfire，跟住好撚頹，直到有條友發現，有粒星喎，跟住所以先至一齊整架船衝出去。係啊，信仰令到佢哋突破咗啊嘛。係咯，又令到佢有力量咯。點知最後尾佢哋嘅信仰就係屌你老母，就係阿 Jesse 上面嗰粒星，屌你老味，真係成件事係好撚濕鳩噶。我見到個開頭我係打緊飛機噶啦，已經想哇，唔通呢一集係討論信仰？唔係，其實我內心諗講咧，佢係咪笑緊自己咧？嗰個 Light Year 即係嗰個外傳拍得太柒咧，所以咧啲巴斯光年玩具冇人要。我同意啊，可能係㗎。不過嗰個年份應該唔啱嘅，因為佢係Andy 細個睇嗰套嘢嚟嘅。咁而家 Andy 都大個咗，爭成10幾20年，應該唔啱佢個年份。但係如果係咁咧，都幾好笑嘅，因為套嘢實咗冇人買玩具。但係問題，你會討論一樣，你會思考一樣嘢咯。睇完 Light Year 之後咧，點解 Andy 會買巴斯光年咯？係，我會買嗰隻貓咯，你明唔明？係啊，但係你點解會買巴斯光年咧？套嘢咁撚柒，屌你老味！太柒啦！嗰套嘢同人講話咩？你要相信隊友，但係啲隊友都係柒嘅。屋你個街，唔係，其實我話你知啊，成個 Toy Story 嘅系列咧，啲隊友都係柒碌嚟。由第一集佢哋誤會胡迪，跟住第二集又係誤會阿巴斯，又係誤會唔知，即係個個都誤會嘅喎。佢冇一鋪幫到拖喎，班仆街。今集未有咯，因為今集佢冇氣氛。今集即係大部分嘅時間冇幫到忙，冇幫到忙咪係咯。真心喎，佢哋所有人都俾人邊緣化喎，唔係講笑。今集係啊，跟住你換嚟嘅係咩啊？阿 Jesse。坦白講啊，嗰個人物成長曲線咪就係胡迪2、3、4集發生過嘅事咯。你仲需唔需要？即係你真係仲需唔撚需要再重複做多一次先？冇噶嘛！即係我真係開頭好期待，就係我望到，因為我望到嗰種《魯賓遜漂流記》嗰種感覺咧，我望住咧，我真係覺得哇，唔通真係今次係用阿巴斯去討論，即係咩叫生命，乜嘢叫宗教，乜嘢叫存在，即係再行到呢一步啊！哇，唔通 Pixar 嘅野心係大到咁撚樣？我屌你個老母！最尾幫佢哋起機真係好撚好笑。我都覺得，即係我本來都唔覺嘅，但係你講完，我覺得特別係，即係起緊身，你仲要揾條女幫30條友起機。係有啲咩嘅，我覺得唔係一期待下咯，可能下集就係講巴斯光年咯。你第4集講胡迪啊嘛，第5集講翠絲，咪第6集咪講巴斯光年咯。即係可能第6集咧又有新玩具啦。你知唔知係咩玩具啊？係咩啊？情趣玩具啊！哇，係爆旋陀螺添，屌！爆旋陀螺冇用啊！即係我想講嗰樣嘢係咩咧？即係呢個題外話啦，開始。即係你知唔知 Inside Out 咧第2集啲人喺度笑緊，跟住之後第3集咧應該會出現嘅情緒係咩啊？係咩啊？色欲咯。哦，因為過青春期啦。係啊，到青春期啦嘛。哦，都係嘅，都係嘅，佢哋都唔會咁樣拍落去嘅，我覺得。係啊，所以電視唉，不過佢哋應該冇咁快諗住拍落去嘅，我覺得佢應該會拍其他嘢先咧。佢哋講咗好咗，下年拍呢個 Incredibles 第3集啦已經。其實 Incredibles 咧第2集咧都係強姦緊 Incredibles 1。哇，真係好撚柒碌，佢真係完全邊緣化咗啊！即係 Incredible 咯。係咯，真係啊，真係好慘。跟住之後咧，走去懶係咧，即係咩 VR 現實嗰堆嘢，其實咁講啦，乜我哋唔撚知咩？係啊，我想講第1集好撚超前噶，第1集咪就係講 Civil War 咯，黐撚線。係啊，但係我覺得最得意嗰樣嘢係咩咧？即係記唔記得我哋之前喺講嗰個叫做理想奇兵嗰度咧，即係 Hoppers 嗰度咧 Pixar Theory 係啊，個 Pixar Theory 其實今集已經係講緊就係話又係即係又係機械同埋機械之後就係物。即係我記得個3角形係咩啊？人類、動物同埋機械生命嘅嗰個鬥爭嘛，係咪？
哦，係啊，係啊。跟住你咪望到就係話，我肯定啦，即係我覺得啦，我覺得啫 ，Eggman 咧應該都係 B&L 嘅一個分公司咯。哦，如果佢 Ada 係分公司，一係咧就係將會被收購嘅。哦，就係一個好，就係嗰啲沙巴噴一間企業獨大嘅，所以先至有後邊嗰扎窩衣嗰扎嘢啦。係啊，但係問題係唔緊要啦，遲啲 Pixar 嘅電影就會 prove me right 噶啦，唔緊要嘅，你而家聽唔明唔緊要，遲啲你就明噶啦，可能過多幾年啦嚇。咁但係點都好啦，即係我會覺得就係話 Pixar 嘅電影，咁講啊，你問我咧，你問我，我覺得咧，其實已經越嚟越少存在意義。即係因為你其實基本上全部都係嗰種 DEI 嘅政治灌輸咧，而你走去忽略咗講一個好嘅故事。其實咁講啊，我好坦白同大家講，第4集其實個 DEI 元素都勁㗎。你記唔記得咧？就係話嗰個牧羊女去到最後係好獨立自主嘅。哦，即係一開頭佢係嗰種叫咩啊？好招踏嘅女仔，好溫柔。即係本身佢嗰件衫係粉紅色㗎嘛。係，而家變做淺藍色。淺藍色，跟住之後又打得咁樣啊嘛。係啊，斷咗隻手咁樣咯，係咯。係啊，但係問題呢一樣嘢本身就係一個表態嚟噶嘛，即係我相信大家會明呢樣嘢啦。但係嗰陣時你點講咧？即係佢冇咁嘔心啊。係啊，即係佢有用嘅，你起碼你角色即係有用噶嘛。咁你獨立咗之後真係啟發到胡迪噶嘛？你明唔明先？啟發到胡迪，你個成長有成長曲線，同埋就係你喺個故事入邊有功效噶嘛？我想問下阿翠絲今次有啲乜嘢？你進化咗啲乜撚嘢咧？冇啦，就係進化咗個寂寞同空虛咯。所以好撚戇鳩咯，我覺得呢套嘢基本上都話啦，你真係強姦咗前面頭4集咧。咁所以點都好啦，即係多謝各位就陪我哋聽我哋發牢騷聽到呢個位啊！但係咧，即係我真係好希望大家走去睇 Pixar 電影嘅時候咧，即係千祈唔好淨係單單純純當佢哋係一個兒童向嘅作品。其實佢入邊即係不論你認同定唔認同都好，但係佢包含好多政治宣傳嘅嘢啦。又或者老派少少嘅電影，其實都即係老派，即係舊版少少，即係我哋成長嗰個年代嘅 Pixar 電影咧，其實都有好多元素喺入邊係值得大家深究。千祈唔好覺得就係話單單只係因為佢係一套小朋友電影而就咁忽視咗佢咯。即係我哋其實錄咁多字幕，即係錄咁多集 Pixar 嘅字幕，就係想講呢一樣嘢啫。即係我由優獸大都會Zootopia 已經咁講啦，跟住之後Hoppers 我有咁講過啦，又或者 Inside Out 都好啦。其實我都係一直強調緊一樣嘢，就係話 Pixar 嘅電影唔係單純俾小朋友睇嘅，真係唔係單純俾小朋友睇嘅。咁所以希望大家中意啦。咁我諗其實我哋都算係找咗一張期票喎，對我哋嘅會員係嘛？係咯，因為 Toy Story 嘅存在主義啊嘛，我哋有講過嘅。係啊，咁終於嚟到呢一日啦，係嘛？好事嚟嘅。係啊，算係咁啦。咁今日嘅節目時間差唔多啦。咁如果中意嘅話，就記得 like subscribe 同埋 share 啦，仲有 follow 埋第2個 IG 啦。咁就係咁先啦，拜拜。拜拜。